之後就去到 Part B 嘅部分啦，咁啊承接住 Part A 啦，咁啊題目就想問我哋咧，咁啊一啲 slope 嘅關係，咁啊題目就叫我哋去證明咧 AB 咧係 perpendicular to A prime B prime 嘅，咁啊要證明要用 coordinate 去證明兩個線段係 perpendicular 咧，咁我哋就會利用到一個特性啦，就係如果兩條線係 perpendicular 嘅時候咧，slope one 乘以 slope two 咧就會等於負一。咁啊，再根據翻而家呢個情況啦，根據翻 Part A 我哋計到 A prime B prime 嘅coordinate 啦，咁我哋就要證明呢兩個線段啊，佢哋係 perpendicular，即係佢哋係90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揾 AB 佢嘅 slope 同埋 A prime B prime 嘅 slope 啦。咁呢一度咧順帶一提啦，咁啊 slope 嘅公式咧就會係 y2 減 y1 over 咁啊 x2 減 x1。咁所以 Part B 嘅第一個部分，我哋先計算咗 AB 同埋 A prime B prime 佢哋各自嘅 slope 係幾多先。咁啊，邊個係 y 二咧都冇乜所謂㗎啦。咁啊，如果我當 A 係 y 二嘅話咧，就會係4減負9，後邊咧都係對應啦。咁啊，x 二就會係負3減9啦。咁所以 slope of AB 咧就會係4減負9 over 負3減9。咁啊，計到係-13 over 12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就再計呢個 A prime B prime 嘅slope 啦。咁就會係 y2 減 y1啦。咁今次我當9係 y2啦，咁所以就會係9減負3啦。咁啊，over 翻9減負4，咁就會計到係12 over 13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 slope AB 乘翻 slope 嘅 A prime B prime。咁我哋會見到咧係-13 over 12乘以12 over 13，which is 咧咁啊約咗1啦，然之後約咗1啦，咁就會等於-1。咁所以我哋就證明到 AB 咧係 perpendicular to A prime B prime。咁啊完成咗呢一個 Part B 嘅部分。